嚟到觀塘海濱，今日約咗個老友食 lunch。喂 ，Yo， 行咗去海皮添喎。好，同個老友嚟呢度食嘢，長香園。呢間茶餐廳最正都係有自己餅房，即場做嘅蛋撻麵包。兩個食飯時間嗰種震撼，大家睇到幾多人？我同佢 share 一兩個都咁，好計啦，食唔晒太多。同朋友一齊食飯最開心傾偈，同埋可以 share 下大家唔同嘅嘢食。我哋一齊就 share 咗呢個菠蘿又開心果，非常好味，超 rich 嘅開心果醬喺入邊。香港只係暫時得佢有啫。第一個其實係幾好食喎，啲開心果都，我食呢個開心果，我個女一定中意啊。係啊。之後蓮蓉雞尾包又係好少地方有嘅，佢入邊係用啲蓮蓉餡，好鬼香嘅。對於我呢個麵包控，呢間茶餐廳絕對係選擇之一。我成日去其他分店啊，所以同啲伙計都好熟。即係佢話去咗灣仔，不過佢幾時又見唔到佢喎？呢度新開㗎。介紹大家嚟呢間長香園老字號，一班後生仔重新將佢包裝出發。